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WhatsApp 嘅阿草，我係 WhatsApp 嘅阿爸。係啦，咁我哋時間咧而家就係8:54，尖沙咀啊，夜晚啊，我哋嚟做乜嘢啊？我哋梗係嚟行街啦，行街，着晒運動衫喎，由呢度入去屯門，由尖沙咀行去屯門。唔係啊嘛？係啊，冇錯，我哋由尖沙咀行去屯門，咁但係當然唔止得我哋兩個人啦。會，大家好，我係被逼營業嘅 checkpoint。不過講開又講，你哋呢條路線好似有啲熟口面喎。係冇錯，我哋呢個係1蚊雞保鏢紫華神路線嚟㗎。係啊，大家望下我哋後面呢一度。係啊，我哋千辛萬苦終於出到嚟九龍啦，但係因為我哋嘅設定係唔搭得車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要行入去屯門。我哋要去邊度咧？去呢個蝴蝶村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出發啦。耶！行。會彈得太緊要啦，你哋。我哋慳翻啲精力先。嚟到呢個彌敦道嘅柏麗大道對開啊！我以為咧冇晒啲人咧放假咧走晒上去，一冇唔係啊，都好多人喎條街。哇！呢度好闊啊，可以好尖啊！繼續行，仲係彌敦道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9:02。好標啊！9:25。繼續行彌敦道，去到呢個信和中心對出。頭先落咗陣小雨啊，搞到我哋耽誤咗少少腳程，個頭濕晒。繼續去旺角，我哋行到 TOP。喂 Leo， 啱啱咧，我哋行下就見到 Leo 啦。Leo 係咪同我哋一齊行啊？諗住？行一陣啦嚇，我翻屋企啊。太子啊！我哋嚟到。係啊，Leo 係陪我哋行到邊度位啊？差唔多㗎啦，差唔多㗎啦，差唔多㗎啦，即係盡咗我責任㗎啦。你唔係話陪我哋去到轉車站咩？已經係轉車站喺度。嚟到轉車站係嘛？一個街道做大佬。彌敦道轉 OK，有心。好，唔緊要，咁我哋繼續行。9:56，我哋行到。好事啊！激死我啦！9:56，我哋行到呢個太子警署對出啦。嚟到界限街。要離開九龍啦。好多人啊頭先。但係好似嚴格上嚟講就都仲算夠界限。我哋呢個界限街打後咗新界㗎。深水埗區。時間啱啱好10點鐘。行緊去深水埗啦，我哋而家。我哋已經開始第一輪嘅補給啦。要飲翻啲嘢啊！哇，過咗嚟呢頭咧，即係少啲人，行都爽好多。非常之暢順，我哋配速非常之好。我成日都跣腳啊，激死我咯！都話你着錯鞋㗎啦。我要掉咗呢對波鞋，激死我啦！但係而家咁樣好舒服啊！啱啱落完雨咧，有啲風吹埋。嚟到南昌街啦。你扮咩嘢喺度？一個準備違規過馬路嘅人。嗱，事實上我哋係等緊綠燈嘅。係啊，我哋係奉公守法嘅。OK。唔好啊！呢啲罰款有加價。千祈唔好衝紅燈啊！罰款有加價，唔制。我哋已經轉眼間嚟到呢一個西九龍廣場。係啦，長沙灣政府合署，但係唔喺長沙灣，而喺深水埗嘅。係啦，喺呢個時候，大家可能會覺得阿草唔知去咗邊度，實際上咧佢喺後面唔知邊個位嗰度。係啦，見到佢啦。喂，係啊，佢啱啱話補給緊咧，跟住然之後就唔知補給後，唔知去邊度啦。補給完喺鴨巴。唔得，我盡咗啦。係啦，我哋咁樣啦。喺呢度啊！我哋行到長沙灣道啊！我哋已經行咗4.93公里啦。我哋嚟到，我哋嚟到呢個長沙灣啦。耶！黐咗線嘅。好暈啊！冇乜嚟講嘢。係啦。
係啦，唔經唔覺咧就行到嚟呢個長沙灣啦。咁我哋咧好快就去到我哋熟悉嘅荔枝角，即係我哋 studio 嗰度啦。而家咧，我覺得又有啲風啦，又冇乜人咧，我覺得舒服咗好多。係啊，最緊要冇咁多人啊。唔係，個重點係咧，即係條街係好行咗好多係跟嘅，我哋嗰個平均步速係快咗嘅。去到呢個深水埗運動場啦，但係深水埗運動場係唔喺深水埗嘅。你簡介完㗎啦，簡介完㗎啦，我聽到好清楚。而家麻煩你去前面嗰度再講多次。我哋咧終於去到一個唔喺長沙灣嘅長沙灣廣場。香港咧呢度呢一區咧3個地方都好神奇嘅，就係咧包括係長沙灣廣場啦、深水埗運動場同埋長沙灣政府合署咧3個唔同嘅 location， 大家都唔喺個地鐵站嗰度嘅。嚟到長沙灣廣場啦，終於都。有時啲嘢我哋都冇得預得咁多㗎，有時行得快，有時行得慢㗎嘛，我哋。其實都行咗6K 幾㗎啦，6K 40幾。我哋而家 pacing 幾多啊？pacing 11分17。你 OK 喎，比你預計得快咗喎。我本身我其實有寫張 plan book 俾大家嘅，我預大家14分鐘行1公里嘅。我而家11分鐘。14分鐘行1公里，我哋躝㗎喎，得唔得？唔係，咁即係頭先人組嗰啲咁，唔係我哋咁樣行㗎嘛。不過頭先早段喺尖沙咀嗰陣時啊，真係太多人流啦。咁我哋咧喺度左避右避啦，又要等好多燈啦。咁我哋而家一條直路嚟嘅，基本上都係閃電俠咁行。唔係好多人，好多遊客啊！今日唔知做咩。我到而家都唔明點解究竟閃電俠點解唔行直線？明明光係行直線嘅，閃電俠係左右咁行。我哋咧就快到呢個美孚新村啦，去緊美孚啊！我哋而家。有用㗎嗱，轉燈啊嗱，即係咁多兩下係有用㗎。好勁啊！嚟到呢個美孚啦，我哋。你話咁快就嚟到呢個美孚萬事達廣場啦！好快喎，我哋美孚站。嗱，我哋到美孚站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去補給下，食下嘢先。好啊！但係呢個時間真係唔知有咩食，呢個時間呢個都係得老麥時間嚟嘅，應該。係啊，食老麥嚇。食老麥行高。本身諗住咧，我哋宵夜係會豐富啲。係嘅，但係咁樣冇辦法，只有呢度開。唔係你個包，你呢個巨無霸真係不得了。你明唔明一個半夜3更加埋麥當勞，完全係一個頹爆嘅罪證，然後你仲要諗住，你係冇得搭車去屯門，然之後你要行翻去，你明唔明嗰個感覺係幾咁絕望，幾咁難受啊！我燒咁夜咧，食啲咁高熱量嘅嘢，真心。好。哇！好嘈啊呢度。好好睇㗎。而家完全係有第三者視覺，即係我阻咗你哋嘅。你做咩啊？你要唔要啊？你。真係㗎，我食咗雪糕咧。喂，食完嘢啦，冇錯，再上路咯。食飽上路，喂。又真係俾佢揾得到喎，係賣雞蛋仔你竟然？嗱，因為而家咧，我哋咧身處於美孚呢度咧，我哋下一個 check point 咧就係荃灣西，咁佢中途咧要穿過咧好荒蕪嘅貨櫃碼頭路段咧，中間係冇補給嘅，咁所以咧補給係好重要嘅，係咪？嚟啊！行啦，講行。幾好食喎呢間。係啊，好夠啦。OK 啊，呢間我有時喺度搭巴士我都會食。我頭先就以為你衝埋去，一定係買燒賣。係我以為你買。唔係，啱食咗正餐啊！呢個甜品嚟嘅。好，美孚站、美孚新村。呢個食速咧，未到貨櫃碼頭已經食晒成底㗎。唔係啊，我想問，我哋去到荃灣仲有冇嘢食啊？開始進入呢個路段咧，就少人啲㗎啦。咁啊，亦都舒服啲，我哋可以行快啲。而家時間11點26分啊，我哋向緊呢個荃灣西進發。喂，食嘅 check point。食嘢好緊要，補給好重要。我覺得咧有條咁嘅路啦，好大條啦，跟住有好多樹喺度啦。其實咧，佢咁樣索一索咧，其實都係舒筋活絡嘅。隔離就係一堆貨車啦、貨櫃場啦，即係全葵涌貨櫃碼頭嘅。嗱，我哋做人咧係唔需要
太介懷嗰個得失嘅，我覺得係個過程好緊要，我哋享受個過程啊嘛。而家咁樣享受，我覺得有幾可3條友夜晚咁樣行啫，係咪先？買咗11點幾喺度咁樣行。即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，我哋今日嘅終點站其實就唔係蝴蝶村，咁其實咧就係小林精神病院咧。其實我哋係向緊嗰個方向。我哋送你入去啫。Oh yeah！白卡在望啦！我搭車係咪有2蚊啊？唔係喎，嚟緊好似2蚊2折 ，sorry。唔係放心啦，我會買雞蛋仔送俾你。唔係裏邊探訪雞蛋仔，佢話唔俾食啊，已經同個醫生同你講。買2條竹君做安毛巾俾你。喂，你嗰個係懲教所啊，師兄。但係咧，通常咧，如果我行咧，通常都係行市區，就好少咧呢個鐘數就行葵涌貨櫃碼頭嘅。但係幾好啊！呢個鐘數我哋3個咁樣探下路咁樣。係啊，我哋而家行去邊啊？咩啊？草道唔係你帶路咩？唔係啊，你帶噶嘛？嗱，我哋嚟到呢個貨櫃碼頭啦。我係阮冰心，嗨！係，佢係阮冰心。耶，認住我係阮冰心。係，阮冰明明都冇飲酒。咁就係阮冰心旅行團。唔係。跟住我。好，繼續。和物流中心。好，嚟到呢個貨櫃碼頭南路啊。咁我哋差唔多咧行完呢個貨櫃第1段啦，我哋去緊第2段嗰度。黐線！我哋要小心條橋，住我哋要過馬路。11點53分啊，我哋就係到呢個麗景地鐵站啦。其實都好快啊！我哋9點開始㗎嘛，而家11點幾已經行到嚟葵涌貨櫃碼頭。唔係，但係我想講雞蛋仔嘅消耗速度比我想象中快，即係我哋1個站都唔夠，即係我哋而家喺美孚食個雞蛋仔係捱唔到1個站㗎。係你肚餓啫。你食得太快咋？即係你行路係需要消耗身體能量嘅，咁你一路食一路補給係好正常不過嘅事情啦。你係啱嘅。好，呢個咧就係麗景站啦。唔知大家咧有冇聽過咧？其實咧麗景站咧本身唔係諗住叫麗景嘅，佢本身咧佢有個好型嘅名，佢叫貨港站，即係貨櫃碼頭港口個貨港。哦。係因為其實就本身呢一個站起出嚟咧，係真係俾貨櫃碼頭翻工嗰啲友仔用。咁所以佢咁叫貨港站，即係一個好日文，大家以為咩空港嘅貨港站啦。OK。咁啊後尾唔知喎，好似話政府喺度想起條村，佢叫麗景村啦。咁後尾佢個站先叫麗景。而家係11點58分。咁我哋已經啱啱離開咗麗景站咧，就進入呢個葵芳邊皮嘅路段啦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咧大概過多半個鐘左右啦，我哋就可以去到荃灣海邊。我哋終於見到海啦。咁見到海咧，即係代表咧，我哋全程沿海行，我哋就去到屯門。永德利廣場喺度係，嚟到葵景路啦。12點03分啊！呢段路段咧好靜啊，得翻我哋3個人啫。時間係12點12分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醉爪灣社埔區嘅附近位置啊，應該大概行多15分鐘左右啦，咁我哋就會去到荃灣海濱花園啦。好，時間12點23分啊，我哋嚟到呢個荃灣套房啦。我哋而家去緊海濱花園啦。哇，呢度好靚，我想講嗰條隧道。咁20公里啫。我哋20公里係咪有補給啊？我再分最後一粒。可以啊，但係我哋冇分㗎，真係最後一粒。但係我哋去邊頭有得補給？真係唔知。荃灣西站我希望有。好啊，睇下荃灣西站啊。哇！呢間荃園第一小學咧，個校舍好靚喎。好新喎。好，呢個就係傳説中嘅荃灣死場啦。正名係咩咧？海濱廣場。12點30分啊，我哋嚟到荃灣西就差唔多。好，跟住呢度係海濱花園啦。哇，海啊！呢度基本上嗱，我哋見到海邊咧，就一直路沿住海邊行過去咧，我哋就會去到屯門㗎啦。係啊，都係沿住呢條路去嘅啫。不過都沿得好長下，眼見到啫，只係。其實10零 K 嘅又唔算太遠。唔係今日都有少少大霧，本身睇到汀九橋咯，不過今日咁大霧，我哋搏一搏啦咁。夜晚嘅荃灣海濱咧，同朝頭早真係爭好遠啊！而家度好靜啊，我都唔係夠膽大聲講嘢。頭先我哋由後邊嗰度行咗過嚟啦，咁
咁我哋將會咧行去另一邊嗰度。好，咁啊嚟到呢個荃灣嘅最佳公廁咧，咁我哋係時候咧就要小休一陣啦，喺度 take a break 先。啱啱喺廁所出嚟嘅 check point。咁我哋根據翻呢個咧廁所嘅評級報告裏面咧，就話咧中間咧係應該有啲嘢喺度，我哋即刻睇一睇裏面。係好乾淨嘅，乜嘢都冇嘅。好，呢度咧就係荃灣嘅簡約水管屋啊。去邊㗎，司機？唔過海啊，走啊！好，休息咗一陣啦，咁我哋而家1點14分繼續出發，咁啊天有少少落雨啊，咁啊繼續行啦。不過都好嘅，而家啱啱好停咗雨，所以我哋可以繼續我哋嘅行程。天氣涼少少咧，就會好行啲嘅。係舒服啲啊，唞氣都順咗。我哋而家時間咧就1點19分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個人稱荃灣鳥居嘅地方。我哋而家行咗15.65公里。哇，一半咯喎！係啊，差不多33公里啊嘛，32公里。好，青山公路汀九段啊！截至而家咧，行呢段路咧，其實都比想像中輕鬆。不過咧，陣間去到黃金海岸嗰頭咧，就應該一條路過去冇補給咧，就辛苦少少啦。咁我哋繼續加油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呢個以前人稱丁蘭居啊附近啦，咁就而家叫做華麗海灣酒店，即係海淘花園啊！好，嚟到呢個華麗海灣酒店啦，係啦，去到汀九橋，雖然黑黑地啊，都認得到下嘅。望下我哋前面，長路漫漫。阿爸加油啊！阿爸，就到過埋個山頭就到。我哋走到汀九橋，係啱嘅，都冇錯嘅。近水灣泳灘啊！觀塘我哋轉眼間嚟到呢個觀塘體育促進會，係近水灣嘅係。近水灣 OK，sorry。好，呢度都仲係汀九段啊！我哋向緊深井嘅方向進發緊。啊！我哋見到屯門同深井個牌啊，最多。我哋要咁樣啊，兜個彎就青山公路新汀九段啦，我哋去到，喂，嚟到汀九村啦，我哋。咁我哋而家咧時間係1點54分啦。我哋已經行咗18公里啦。個鏡頭交代唔到嘅，其實咧而家呢個情況咧，嗰啲樓上係有少少霧喺度嘅，有啲光啊、耶穌光啊、霧啊咁樣滲落嚟嗰條橋中間條罅嗰度，其實就幾靚咯。你睇下呢啲咧，咁樣咧中環交錯嘅。啲霧好靚咯，全部都。嗰條橋咁係好高。哇！依間屋超得意喎。好靚。咩啊？貴樓啊！依間屋好靚喎，好特別喎。我哋點解唔搭巴士啊？咁我哋唔搭得車啊 ，sorry。好，呢度咧係一個麗都灣啊，好靚啊個沙灘。嗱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汀九段同埋呢個深井段嘅交界啦。我而家一邊身咧就喺呢個汀九段，一邊身咧就喺呢個深井段。我哋咁樣咧就可以完全咁接觸到兩個路段啦。唔係啊，我咁樣行過嚟咧就係汀九啦，因為我咁樣行過嚟咧就係深井。彈出彈入打我份啊！好啊！我就想嘔啊！我哋咧嚟到呢個深井啦，終於過咗呢個汀九段，係啦，喺門口啦，喺係門口啦啦，。時間2點10分，2點12。應該而家落多800米。嗯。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唔知嗰邊有咩補給咧？我哋沿住頭先成條路都冇得補給。其實今日咧都算幾大霧嘅，咁我咧就有啲風，咁啊個人行落去咧就唔會話好光啊，咁啊都可以嘅，又唔會話太立啦。我哋終於都見到嘉頓啦，咁啊即係代表我哋已經開始喺呢個深井嘅範圍啦。呢
呢個咧就係深井嘅地標，有隻鵝喺度嘅。哇，真係好香麵包味喎！係啊。好，咁我哋正式嚟到深井啦。咁我哋就揾下睇下有咩補給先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咧係2點46分啊。咁我哋啱啱咧就補給完啦。咁我哋而家繼續出發嘅。而家我哋係嚟到呢一個深井碼頭，後面係啦，就呢度。我哋仲有10K 咋，就行到屯門啦。係啊，冇錯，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好，咁我哋咧嚟到呢個青龍頭段啦。老實説咧，要睇咧就大家望多幾眼，因為咧過多幾年咧呢邊又唔同樣㗎啦。因為咧佢嚟緊其實政府會喺呢度起11號幹線，就係咧青龍大橋咧喺青衣，跟住之後去大嶼山咧，大嶼山嗰邊咧再駁多條橋去呢邊嘅。咁呢邊咧據說咧就話會填少少海，係啊，哦，係啊，真係嘅，會填少少海咁，所以呢度第日又唔知會變咩樣㗎啦。好，我哋嚟到青龍頭啦。俾我哋行，你睇我哋行，爆到呢個位係由深水埗開始已經爆，跟住咧我一路向內側咧就反，而家連前面都爆 Q 埋啦！我而家行爛對鞋啊，到我搭車唞唔到氣啊，窒息死嘅。又見到屯門啦個路牌。豪景花園嗰個有啲樓喎，佢加上去嘅喎。好，繼續咧都係呢個青龍頭段啊，好綠軒啊！呢度係好靚啊個景。係望海嘅，佢哋係而家咧就係3點31分啊！我哋繼續喺呢個青龍頭段啊。好，仲係青龍頭段啦。喂，嗱，我哋咧而家0342啊，我哋嚟到邊度啊？呢個青山公路大欖段啦。啱啱過晒青龍，跟住而家行多一段路仔，我哋就會去到屯門公路轉車站。屯門公路轉車站可以坐陣。係啊，冇錯，我哋又可以休息一陣，跟住就入大欖小欖啦。我哋就快到呢個轉車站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休息下。冇錯，最緊要咩？轉車站係有廁所。係緊要。成段路開始有啲急啊！要你唔好飲咁多嘢㗎啦。廁所啊！唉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轉車站。嚟到轉車站啦，可以小休一段少嘅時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而家時間咧係0410啊，咁我哋咧啱啱就休息咗5分鐘到啦，咁喺呢個轉車站。屯門公路轉車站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之後再出發啦，咁啊路段。好近啫呢度。嚟，Go，出發！出發，最後爭最後啫，冇錯。喂，好大隻船啊！呢度係 VTC 訓練中心啊。好，跟住呢度咧係大欖車輛扣留中心啊。我哋呢度隔離就係大欖驗車中心，所有揸車人士嘅噩夢。係啦，呢個入到去咧，即係基本上咧都預咗跌錢㗎啦，即係明嘅明啦。好，呢個大欖涌啊。好，而家係4點20分啊，繼續喺呢個大欖段啊。屯公啊！屯公啊！哇！大子城係冇呢個名嘅。好，繼續係大欖段啊！而家時間係4點34分啊，咁啊希望喺日出前可以去到我哋目的地啦。差唔多㗎啦，一路已經有好多一對新樓嘅叫掃管笏嗰啲咁嘅類似位置。我哋嚟到呢一個好出名嘅錦屏障啦。冇錯。呢個1蚊雞保鏢有一幕咧，就係阿黃子華咧孭住阿小碌架咧，定係唔知咩荒野求生咧，就好似喺呢度。好彩後尾佢同我講啊，話屯門公路唔行得人啊，咁我至少都係嚟呢度揾你咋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青山公路掃管笏段啦，黃金海岸。好，時間5點鐘，我哋而家嚟到黃金海岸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小段路程啫。OK 嘅，其實我仲好精神嘅，OK。
好，嚟到黃金泳灘啦。喂，有屯門2粒字喎。有㗎，你信我。唔係啊，有屯門2粒字喎。屯門黃金海岸啊，海豚廣場啊。而家係5點18分。5點18分係啦。仲有9個字係啊，都唔夠。嗱，根據天文台嘅時間咧，今日嘅日出時間咧，咁就應該大概係06:00左右啦。咁啊，不過頭先都有少少大霧，唔知陣間會唔會有機會睇到日出啊？畢竟屯門都係香港西面咧，係希望，因為我哋咧都好擔心見唔到聽日嘅陽光。係陣間，係陣間啊，唔係聽日添啦，係一陣間啊 ，sorry， 我哋已經係行咗一個通頂。我哋終於都到啦。到啦！呢個就係咩？歡迎嚟臨屯門啊！我哋而家去到屯門嘅邊皮啊！呢度我哋過呢條街，即係我呢度跨過嚟咧，係屬於屯門區議會嘅範圍嚟㗎。0526，我哋終於到屯門啦！耶！我哋未到終點啊，起碼都到咗邊皮。冇錯，繼續出發。加油！係差唔多天光啦。好，而家5點35分啊，我哋嚟到青山灣啊，好靚啊個天。哇！我哋到咗三聖村啊，終於都。哇！真係屯門啊！咁過咗三聖之後咧，就好快到我哋嘅目的地㗎啦。咁啊，爭幾步嘅啫。嚟到呢個幸福商場。好，我哋嚟到海榮路啊。開心，係興奮啊！知唔知我哋到咗屯門嘅證明啊？好，我哋嚟到萬能角。就快到啦，我哋。真係唔容易啊！呢條路啊。唔容易。唔容易啊，因為你要行咁長嘅路咧，你嗰個肌肉咧要支撐咁多個鐘咧，係好攰。不過我覺得咁難行嘅路，最緊要有咩啊？有大家一齊行啊！有大家一齊行先得噶嘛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經驗都係好特別嘅，即係第時可以拎出嚟追下咯。冇錯。追翻幾個月先，咩都係假。嗰條屋村係咪蝴蝶村啊？唔理佢嗰啲咩村啦，呢條路隔離有輕鐵咧，我已經覺得我自己 achieve 咗一啲嘢。OK， 我見到啦，係田徑嘅，不過隔離係近嘅。呢個就死啦！呢個屯門啦。到啦。轉多2隻彎左右啦。就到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好，湖景村啊，我哋而家過天橋去緊蝴蝶村啦。過埋條橋好快就到彼岸㗎啦。我而家終於領略到點解黃子華行入嚟喺我下度死下。我而家都感受到。因為你同佢同款係爛鞋。我係爛咗鞋，爛鞋都要行入嚟屯門啦。你係跟得最足原著嗰個嚟。梗係啦。好，嚟到呢個湖輝樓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時間6點18分啦，我哋嚟到蝴蝶村啦，終於都到啦。蝴蝶村啊！秩序樓咯，我哋而家喺秩序樓同埋蝶影樓中間，我哋只要穿過呢度就可以揾到個球場。好，咁啊，我哋終於嚟到蝴蝶村啦，咁啊，我哋挑戰成功啦。我哋而家時間係6點27分啊，行咗幾耐啊？我哋行咗33.79公里，時間係行咗6個鐘頭59分鐘，7個鐘，under 7個鐘，under 7個鐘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呢條片都算有血有汗啦。有血有汗。嗱，尖沙咀行到入屯門啦，雖然我知好多人有做過啊，不過你唔親身行一次真係唔知喎。同埋我哋今日咧。我哋有人為藝術而犧牲咧，行到鞋都爆埋嘅。太子開始爆隻鞋，爆到嚟呢度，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奇蹟，一個過程。支持我哋 CLS 我哋呢條片。有血有汗，大佬，你每一個 like 搣出嚟有血有汗嘅，知唔知啊？下次其他片再見，拜拜。你睇下，我呢對鞋第一件事就係翻去抌咗佢，第二件事我就將自己抌落去沖涼。佢7個鐘啊，大佬，走啦，返屋企啦。